好，各位同學，我哋嚟到學習階段嘅最後一個任務嚇。我點知道係最後一個任務啊？我哋喺左上角見到嚇，學習任務裏邊有4個圓點啊。咁4個圓點嚟到呢一度咧，已經係最後一項啦。好，到呢個任務咧，其實你見到同之前嗰幾個咧係一模一樣嘅嚇，都係我哋喺嗰個模型嗰度咧加多一啲新嘅元素，令到個模型更加包含嘅因素越多，令到佢越準確嚇。咁所以咧，就如果你已經了解之前嗰幾個任務嘅做法咧，咁其實呢一個任務你可以唔睇都得嘅嚇。但係如果你話啊唔係喎，都好有趣喎，我想知道嗰個模型點樣建立得更加越嚟越準確，咁你可以繼續睇埋落去嚇。正如我一直想講嚇，只要我哋跟住嗰個單元嘅帶領人呢個阿 Kim 啦，佢嘅嗰個指引，一步一步按佢嘅指引完成嗰個要求嘅做法，咁你就能夠把握到嗰個數碼工具嘅嗰個方法，同埋咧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嚇。好，咁我哋睇下 Kim 要求我哋做啲咩啦嚇。阿 Kim 就話咧，佢話生物學家咧有第3個報告，係喎，我哋下邊見到有個生物學家報告，有一個感嘆號嘅，即係表示我哋未睇嚇。咁佢話咧就加入咗棲息地破壞率嚇，咁我哋要加入去我哋嘅模型嗰度。好，咁我哋就撳一撳嗰個生物學家嘅個報告第3，咁咧佢就裏邊咧就話原來因為嗰啲遊客令到海龜嘅棲息地咧就遭受到破壞，咁海龜嘅產卵就少咗，咁產卵少咗，咁當然海龜嘅數量咪少咯，咁樣嚇。呢個就係所謂棲息地破壞率。咁阿 Kim 就叫我哋我哋按住阿 Kim 一步一步嘅指引做就得噶啦。阿 Kim 就要求我哋咧將個棲息地破壞率，即係而家呢度啦我而家喐緊呢一度咧，加入去我哋模型嗰度，咁加入去啦。加入去之後，我哋點一點個紅點，點完之後，跟住我哋就當然我哋就拉一條箭嘴出嚟。咁我哋跟住就可能諗啦，咦，我哋應該指向於海龜，咁應該都啱嘅，因為海龜嘅棲息地破壞率，咁海龜嘅數量少咗咯。咁鯊魚使唔使指向鯊魚呢部分咧？個心裏邊唔踏實，唔知道應該係指向邊個。我哋可以睇睇個示例，示例俾一啲靈感我哋。個示例咧就話佢加多咗一項咁你見到加多咗一項之後咧，就嗰個項目咧就指向於嗰個谷物。咁咧你見到係一個虛線，即係表示一個反面關係，佢冇指向於另外一個螞蟻嗰部分嘅。咁呢個咧似乎就俾咗一啲hint，俾咗一啲提示我哋啦。就咩？就係呢個項目咧係指向於個海龜指向海龜。咁因為嗰個棲息地遭受破壞，所以棲息地個破壞率越高嗰個海龜數量就越少，所以係一個反面嘅關係咁如果反面關係咧，我就撳一撳嗰個循環嗰個圓形符號，表示一個反面關係。問題係嗰個棲息地破壞率應該係幾多先至係真正嘅棲息地破壞率？嗰個真正嘅棲息地破壞率會能夠令我哋嗰個預測同埋實際數據會好吻合嘅咁幾多咧？咁好，咁咧就我哋咪落去嗰個數據 data 數據個版面嗰度，跟住0嗰度我哋試下運行下，不吻合，跟住咧試下一跳到14啦，佢14吻唔吻合咧？好啲，但係都唔完全吻合。16咧？16好吻合喎，16吻合喎，咁似乎16係應該係嗰個真正嘅棲息地破壞率啦因為佢預測同埋個實際數據一樣試下18咧，18已經唔相似啦，即係18唔係真正嘅棲息地破壞率好，咁20咧，20更加唔似啦，咁20唔似咧，再上去22更加不一致啦唔使問啦。咁所以咧個真正嘅嗰個棲息地破壞率咧，應該就係16%咁所以咧個答案就係16%。跟住有條題目就問啦，佢話棲息地破壞率雖然我哋知道真正嘅16%，但係如果再高啲，譬如18、20、22，
如果再高啲，去到邊一個高水平，咁海龜同埋鯊魚是但一種物種就全部死光晒。好，我哋知道而家16啦，16嘅時候有冇死光呢？幾乎死光，但係未死光，因為我哋見到第4年嘅時候呢，鯊魚幾乎零，但係未係完全零。即使到第10年、第11年呢，係好近乎零，但係未去到零。咁所以呢，即係到16% 嘅棲息地破壞率呢，鯊魚雖然好少，但係都仲存活嚇，但係就已經係好瀕危啦。如果18% 呢，我哋又試下運行下啦。再瀕危啲，但係你見到都未去到零嘅，即係未死光嘅。咁啊，再上啦，試下20啦，20點啊？睇睇20。如果係20嘅話，我哋就會預測到。嗱，雖然點解你話虛線嗰度唔係20呢？因為我哋知道真正嘅嗰個破壞率係16%啊嘛。咁所以你見到個虛線嗰度真正嘅數據呢係虛線嗰部分。但係如果一旦嗰個棲息地破壞率去到20% 咁高嘅話呢，1/5嘅棲息地被破壞。你見到到第4年，鯊魚全部紅色嘅鯊魚啊嘛，鯊魚全部死光晒。死光晒。我哋預測鯊魚全部死光晒。OK 嚇。咁當然如果22都係應該死光啦，20就死光啦，22當然更加死光啦，都係啦嚇。OK， 22已經死光啦嚇。咁咧就喺3年半就死光晒添啦嚇。咁咧如果係20嘅話咧，20嘅話咧咁咧到第4年先至死光先死光。OK 嚇。咁所以咧就即係話咧嗰個棲息地破壞率咧唔可以去到20嘅，一去到嗰個20嘅話，全部死晒。至少其中一種物種，即係鯊魚，全部死晒。咁所以答案就係20%。OK 嚇，所以唔可以到20% 個棲息地破壞率咁我科學家咪用呢一個預測模型預測嚟到去做一啲保育功夫，能夠令到即係個棲息地要去到幾多先至能夠令到海龜同埋鯊魚能夠存活咯嚇。好，咁咧我哋做完呢個之後，我哋望一望，覺得我哋都滿意自己嘅嗰個模型嘅運行結果。咁跟住我哋就可以撳右手邊黃色嘅提交嚇。咁咧佢又溫馨提示我哋提交咗之後就唔可以翻去呢條題目再改噶咯喎。咁係咪真係提交啊？咁我話係啊，我真係提交啊，所以撳黃色嘅嗰個提交繼續。佢就叫我評價下自己嘅表現。咁我話我做得都幾好啊咁嚇。咁咧如果我哋自我評價之後咧，跟住佢就會俾翻個答案我哋。咁啊睇下個答案，睇下我做得啱唔啱啦。好，咁跟住咧就左手邊嗰個模型就係咁樣嘅嗰個圖表就係咁樣。熒光上見到咁咧，我嘅答案係16% 係最符合嗰個真正嘅結果嘅。咁咧答案都係咁咧就究竟嗰個棲息地破壞率要去到幾多就會令到其中一種物種死光晒咧？答案我哋嘅答案係20%，真正嘅答案都係20%。咁佢有解釋嘅。當棲息地破壞率去到20% 咧，鯊魚去到第4年就全部死晒。所以即係話我哋做得啱嘅好，咁跟住咧我就落下一個任務。好，咁咧落下一個任務咧，其實就已經落到去咧，就係應用嗰部分啦。應用嗰部分佢就因為我已經學晒啦，咁應用嗰部分咧就係將我正話學過嘅嘢，都係用正話嗰個工具。當然就會應用喺另外啲物種嗰度但係嗰個做法係一樣嘅但係用喺唔同嘅物種咁咧係落到去下一個任務之前咧，佢就會問下我哋正話做成點啊？你覺得滿唔滿意啊？你會唔會好擔心啊？咁咧我話我都唔擔心嘅咁但係都唔係到 relax 嗰種輕鬆嗰種。滿唔滿意自己啊？咁我都啱晒，咁所以我滿意啦咁。有冇好混淆啊？咁咧就都唔混淆嘅，咁但係都我哋要去睇嘅咁悶唔悶啊？咁好悶或者係好有趣咁都幾有趣啊咁我講自己嘅睇法。咁當然個個人都唔同啦你可以有你自己嘅嗰個結果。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撳 next 入下一個真正入去嗰個應用嗰部分啦。咁咧應用之前咧，佢都會繼續問我哋一啲嘢咁咧就話你覺得呢個工作容易困難定都一般啦咁我哋覺得一般啦，都唔算容易，但係亦都唔係好難
有冇信心咁啊？都有一定信心，但係又唔係有極有信心咁啊。譬如你可以咁啦，或者你話唔係喎，我真係極有信心喎，咁你可以揀極有信心都得嚇。咁呢個唔係俾分嘅，呢個係想大家自己評價下自己嚇。好，咁跟住我哋就撳 next 啊，落下一個應用嗰個環節嚇。咁如果你已經明白咗嘅話咧，你可以到呢度停噶啦。但係如果你話我都想知道究竟應用係啲乜嘢，睇下一條片。